應該上。林小姐你好啊，今日你想講水啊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如果香港政府咧，即係都唔係香港政府，香港政府一定要做啦，我哋。咁就全世界都好多都做緊啦，我哋香港政府我睇就好似未做緊。遲啲咧，你再唔喺度喺水嗰度着手咧，啲人淨係識講屏風樓啊，我講汽車佢又話講汽車啊，我講發電站佢又講發電站啊，我而家講水啊，我睇佢哋點樣講啊。喂，水遲啲係同石油一樣咁貴啊！我話俾你聽，所以咧我哋沖水沖廁所咧，而家已經人哋唔用水啦，用啲泡啊，用好少嘅水，跟住將啲糞便咧嚟攞翻嚟種植，咁呢啲都係政府去做啦。呢啲你做啲嘢咧，香港政府其實有好多嘢需要做，啲水係好緊要㗎。嗰啲糞便咧唔係話佢哋有咁多公帑唔可以做㗎。啲糞便亦都有用㗎，好多嘢都係循環再造可以用翻晒嘅。咁我哋啲議員真係唔係得個係攞選票啊，真係要做喺環保裏面做啲功夫，唔係嗰啲環保專家啊出嚟，咦根本你都唔知係讀咗乜嘢環保嘅 degree 走出嚟講嘅，真係走去調查下嗰間快餐店有幾多人賣咗嘢抌咗嘢，咁就當你係環保專家。哎呀，真係我覺得香港啊真係〜不知所謂啦，佢講晒，政府官員做嘢，立法會議員做嘢啦，呼籲佢哋。好嘅，多謝林小姐。